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西貢 Frankie 啊！有冇印象？我帶大家咧嚟到我身後面呢一個排屋別墅御花園，係一間單號屋，大單邊噶。不過好可惜賣咗啦，所以我過到嚟呢度咧，就首先咧報道咧呢個嘅成交俾大家。因為呢度位於喺西貢迴旋處對面咧就係康湖居嘅，可以講呢一個御花園咧就係西貢別墅嘅入門版啊！最近咧連環成交咗2宗添。而2宗嘅成交價錢咧，竟然都係一模一樣喎。兩間，一間係單號屋，一間就係雙號屋。同樣整個屋苑30多座嘅排屋別墅嚟講咧，建築面積都係2203尺，實用面積1234尺，有自己嘅車房位啦，跟住有一個細花園、天台，望到內園自己嘅泳池同埋會所㗎。其實環境咧都唔錯。咁啊，最主要亦都係佢交通非常之方便，而最大嘅賣點當然就價錢咧非常之平啦，所以叫做別墅入門版啦。連環成交2間咧都係1218萬，都係創咗近年咧喺呢個御花園一啲新低嘅成交㗎，都反映到咧近排咧市場成交咧開始活躍啦。咁所以呢一類嘅叫上車嘅豪宅嚟講咧，都深受客人嘅喜好。我都介紹一啲筍盤俾大家啦，因為而家御花園咧剩翻一間雙號屋，同樣建築面積都係2003尺啦，實用1234尺。咁而家價錢咧係1250萬，咁呢個價位個檔次咧就係剩翻呢一間嘅咋，因為另一間嘅雙號屋佢個價錢咧已經去到1450萬啦。不過我覺得嚟講咧，呢間點解會去個價錢會高啲咧？其實就唔係叫高，都係市價嚟嘅。只係話其他係比較平啲啫，同埋呢一間佢嗰個內部嘅裝修啊、設計啊，都係特別咧。我諗叫做都幾亮麗嘅，係咪見到咧都花得唔少心思同埋金錢咧去塑造呢一個安樂窩咧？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聯絡我西貢 Frankie 啦。而另外第3間咧係位於喺清水灣道嘅清水灣山莊，我之前都介紹過嘅一間係大單邊嘅單號屋啦。因為清水灣山莊咧大部分嘅屋咧都係排屋別墅，係唯獨是有2間嚟講咧一頭一尾叫做獨立屋嘅形式嘅。咁建築面積1680尺，實用面積1250尺，有一個自己比較大啲嘅車房啦，花園同埋天台。望到翠綠嘅山景啦，而亦都係交通非常之方便，因為毗鄰咧就係清水灣道咁去邊度咧都係10分鐘就去將軍澳嘅地鐵站或者係彩虹地鐵站噶啦。好啦，咁睇完呢啲筍盤嘅相片之後，想實地去睇嘅咧，記得揾我西貢 Frankie 同埋我哋世紀21奇峰專業嘅團隊啦。我哋區裏邊咧已經擁有超過35年歷史。分別有西沙路分行、西貢市中心分行同埋我哋清水灣澳龍分行添。澳龍近排嚟講咧都有成超過7宗嘅成交啊，係咪非常之亮麗咧？咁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 我頻道啊！好，拜拜。啲仔女都大晒啦，咁我都可以出返嚟做嘢啊！其實呢區我都好熟啊，我都應該得嘅。喺呢度做白紙呢都唔驚，會有人教你，仲唔使擔心自己一個人食 lunch 㗎。仲諗咩啊？我哋得，你都一定得。加入奇峰，展開異志人生。